遙遠的東方有一群人，他們全都是龍的傳人。巨龍腳底下我成長，長成以後是龍的傳人。黑眼睛黑頭髮黃皮膚，永遠是龍的傳人。有請張台兒。有請張國儀中將。有請張國儀中將。張國儀中將係美國退伍軍人後備部隊。張國儀中將司令及成員。OK， 請葉炳強先生。大家就座，多謝晒。Thank you. Please sit down. 有事。我哋好歡迎佢哋，雖然係咁塞車路途咁遠係辛苦咗嚟，但係佢哋都咁熱情，為我哋友好協會嘅1週年紀念。即係勞苦功高，我哋萬分感謝曾文卓師傅能夠帶領呢個舞獅團嚟到呢度為我哋大家表演。請大家俾嘅掌聲，我哋舞龍舞獅即將開始。席炳佑先生係我哋個交次長上嚟，我有請3位司儀同我一齊上嚟。各位嘉賓，呢度係我同我一手，同埋我哋好堅持咁樣
能夠維護我哋個會嘅一年個成績，係因為我同呢個謝永牛監事長咧係好努力咁啊大家都有目共睹。咁而家咧呢度係梁代鵬先生係我哋本會個副會長，呢度係李光英係我哋本會個秘書長，呢度係謝偉珍係我哋本會個理事。而家我今日咧就把全權呢個司儀交俾梁代鵬做組長，同埋兩個最佳拍檔主持今日全部嘅節目。希望大家支持佢哋，同埋有咩缺點就大家即係稍為抱歉啲。美國北加州越南華僑友好協會1週年台慶開始，等大家俾掌聲。OK， 好啦，好歡迎大家嘅光臨。同時咧，應該要問各位來賓、各位長官、各位僑田、各位領事，你哋大家好。今晚亦都好高興喺呢度能夠為友好協會主持呢個1週年嘅晚會，得到各位咁鼎力支持，同埋喺百忙之中亦都抽出咁寶貴時間嚟參加1週年嘅紀念。咁大家都有目共睹嘅，在1週年之內，我哋做咗好多，尤其是好友協會，我哋除咗賑災籌款、消災，同埋呢個迎接聖火，所有我哋在1年內，我哋都做咗好多貢獻，有啲俾社會。咁好多謝今晚你哋嘅光臨，我謹代表友好協會全體理監事以12分之謝意，多謝大家，衷心感激你哋光臨。Chinese Vietnamese Friendship Association first year anniversary. Like event tonight, we had many fun entertainment activity. Hope everybody enjoy tonight. Thank you. 今晚我哋除咗有跳舞、唱歌多項節目之外，亦都有請大家盡情痛快，多謝晒。好，事不宜遲，我哋先有請周文卓師傅帶嚟嘅舞龍舞獅《猛龍過江》，猛獅下山，從山河西而嚟嘅，為我哋帶嚟第一幕嘅回慶。我哋俾啲熱掌聲嘅嚟，副執行主席余印良博士。康麗以及夫人，三藩市遠景公會黃冠齊，大法官鄧麗蓮女士，三藩市高等法官鄧萬斯大法官，參選市好重要關頭嘅。第3區市3市鄭可欣女士，第4區參選市3市嘅朱嘉文女士呢，頭先郭金純先生，現任行政秘書長楊國富先生，常務副秘書長李兆監先生。